哦，188同埋148。啊，冇出能力試食喎，仲有辣汁啦，係嘛？我見到啲魚蛋汁係後期淋落去，唔係浸住啲湯煮嘅，浸住嗰啲反而唔得。好辣㗎咯，係嘛？少少啦，係少少。試下個魚蛋先啦，細粒呢種嘅，早知要10蚊都夠喎，老婆話。係咯。咁啊抵食咯，講明係咪？係咯，佢都幾大份。而且你要放先至好食，而家食太熱啦。哇，拉絲仲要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嗱，上一集咧就問過大家，咁咧我哋仲喺度揾緊去大三巴嘅路上，因為咧全程交俾阿老婆負責嘅，佢咧就冇乜方向感嘅啫。因為都唔使嚟到今日個揸車咧都未超過10公里啊嚇！但係咧好好彩地，我哋揾到啦！哇，兜下轉下，終於嚟到，同埋超級多人喎！大家睇下，咁啊其實就算唔話俾我聽呢度係大三巴。我都相信呢度係大三巴嚟㗎，嗰啲人咁誇張嘅喎嚇，全部都係遊客。咁同埋咧，我啲朋友啊，身邊嗰啲即係親戚朋友啊，都話啊，可唔可以帶啲手信翻去咁？咁其實我應該係唔會買嘅。係啊，你終於揾到啦，勁啊！我見到嗱有巨記嘅餅家啦，係咪？有藥房啦，呢個味真香啦。咁啊呢度如果有啲試食應該都食到飽，不過我哋係唔會咁做嘅。嗱，70平靚正，鳳城名發呢度係賣手信嘅，都係杏仁餅啦，肉乾啦，烤肉乾啦，一件係158蚊豬肉乾，豬肉乾厚咁喎，嗰件嗱俾佢等咗落口啦啊！再行下咧，應該繼續往上邊行就係大三巴啦吧嚇。咁啊，會唔會有觀眾未知咩係大三巴咧？嗱，其實係一個燒爛咗嘅教堂啦，係嘛？好耐嘅嚇存在咗，好多係牛肉乾店，最熱鬧應該會係呢間咯。巨記手信第4分店，又係牛肉乾，成條街都係，呢邊又係巨記就餅家。呢一檔咧好似現場製作咁嘅，叫大三巴總會手信，128蚊，搞到我都想買啲翻去試下添。唔做手信自己食都好啊，喺現場燒好呢啲咧好食嘅喎，出能力賣試食啊，幾好生意喎，又有韓文又有日文咁嘅喎，藥房。前邊呢個仲要係泰國菜添啊！嗱，我估嘅咋50% 啫，半價啦。我哋仲話星期6日嚟啊！哇！冇可能嘅，我一定唔會星期6日嚟。星期6日咧係就算啊廣州都爆棚啦，何況呢度係咪？英記餅家，好似好出名嘅嚇。係啦，終於到啦！我哋就見到前邊嘅大三巴嗰個應該係教堂嚟嘅係嘛？咁同埋咧有波鞋賣嘅喎，同埋我知道咧附近呢個波鞋咧唔貴㗎嚇。呢度啊呢個啊同埋呢個，不過咧迷信嘅講法就係新年啊唔好買鞋咁啊算啦。699兩對啊，又有藥房啦，終於見到有咀香園就係賣杏仁餅嘅，我知道。喺廣州咧，咁啊，我同個老婆咧去嗰啲旅遊景點咧，其實我係唔使睇住佢㗎，佢亦都唔使睇住我哋自己喜歡拍咩就拍咩，因為識路啊嘛。譬如好早幾日去北京路嗰啲咁，屋企翻屋企都好容易啊嘛。但係呢度咧就唔得，係拖實佢心嘅啫，行下唔見咗咁啊弊啦。呢度附近仲有炮台山，好似我哋之前都去過㗎。咁啊呢個咧係聖保祿教堂嗰個前邊嗰塊嗰個圍牆嚟嘅，咁因為火災啊。原來咧400年之前啦，咁啊葡萄牙就嚟到澳門啦，咁啊同時咧又將天主教帶咗嚟澳門咯噃。萬歷22年嘅時候咧，聖保祿學院就成立啦。咁啊去到崇禎10年咧，1637年，聖保祿教堂就
落成啦，即係面前呢一個啦。咁原來咧不單如此，佢仲經過3次嘅火災㗎。近嘅一次咧就係道光15年，1835年燒完之後咧就得返呢個啦，一個巴洛克式嘅建築物嚟嘅，有5層樓高嘅。咁而家咧仲見到好多像喺上邊咯。喺華南地區嚟講咧，一個就大三巴呢度啦，第二個就我哋廣州嘅石室教堂啦，係啲好有紀念價值、好有歷史嘅教堂嚟㗎。咁啊呢度咧就葡萄牙嘅起嘅教堂啦，廣州嘅咧就係法國起嘅教堂嘅。客嚟到澳門必然就會嚟到呢度打卡㗎啦，大家紛紛攞出自己嘅手機咁嚟影相留念咯。好雞叫兩個都玩片。哦，就係呢度啦，終於硬咗上嚟。我哋第2次上到嚟咁高嘅，咁啊再喺之前咧，其實都嚟過1、2次，但係因為當時係跟團啊，咁啊梗係唔會帶我哋上嚟呢度。自由行嘅時候，我哋先會嚟到呢度嘅。有寫嘅全日開放無休館日，但係咧5點半就停止入場啦。好多觀眾啊，因為我哋啲觀眾會好啲啊。其實好多觀眾咧係大三巴一睇就知係用得出。澳門你亦都好容易聯想得到，但係其實後邊咧可能好多人都未嚟過㗎啦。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嚟過第2次嚟。嗱，而家呢度咧就係咁樣樣嘅。嗱，譬如好似下邊咁咧，佢係會有嗰啲舊嘅城牆啊，各種嘅，咁咪會有個玻璃箱傷住佢咯，好似翻到北京路咁。啲古城牆啊，明朝啊，留到依家嗰啲咁樣樣咯。嗰啲當時嗰啲傳教士咁佢過咗世，就有啲骸骨擺喺度嘅。入邊仲有嗰啲係有骸骨嘅，我哋都記得係呢度落去啦，就睇骸骨嗰啲傳教士嗰啲骸骨，佢遠道而嚟喺葡萄牙嚟到傳教㗎吧嚇，都山長水遠啊！我而家去葡萄牙都唔容易啦，何況嗰陣。哇！以前嗰啲相啊，最近呢張已經係1970年啦，1930年嗰陣係咁嘅，1890年係咁嘅，一路前面嗰啲都係畫翻出嚟㗎啦，係嘛？畫㗎啦，嗰度已經寫住畫㗎啦，係咪？嗰陣未有相機咧，呢啲就係影嘅。終於揾到呢度啦，安德烈科艾略維埃拉骸骨存放處。咁佢係1705年逝世。而家咧，我記得啦，以前喺嗰度係可以落去下邊嘅，咁啊依家咧就封閉咗啦，冇辦法啦。過去睇下啦嚇，咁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都可以，其實下邊係好值得參觀嘅，尤其即係就算我哋呢啲即係不是太懂，星期2休館即係搞衞生，係就啱就係今日啦，就係依家休館啦，星期朝頭早都開放嘅，咁啊下邊係好值得落去參觀啊，喺呢度行落去咁嘅咯，咁同埋呢度仲可以睇到葡京添，新葡京嗰度係嘛？咧佢呢啲完全可能真係原汁原味，原汁原味。就算我哋廣州石室教堂咧，佢有啲玻璃啊，都係要爛咗啦，都係要去菲律賓嗰度重新整過嘅。呢度咧，即係我就係才疏學淺啦，但係睇上去應該冇乜點樣翻新過。仲有你睇嗰啲咁嘅紅沙岩啊。你而家攞石英啦，如果再影整就，但係佢應該係早過石室教堂整好嘅喎。同埋咧，你知唔知石室教堂嗰啲石係嚟自邊度嘅？係嚟自香港嘅，係啊！石室教堂嗰啲石係嚟自香港嘅，係水泥。你睇下上邊嗰啲都肯定係原汁原味。同埋以前多數都係呢種咁嘅紅沙岩啊，即係邊呢啲啊。個城牆肯定係舊，而家唔會再做呢種城牆噶啦嘛。而家做嘅肯定就大理石啦，直接用。從邊度用呢啲紅沙岩？然之後咧就都有2盤大吉嘅嚇，即係講明中國人嘅地方咧都係要講下意頭咯，幾好。幾好啊！哇！你喺呢啲石爛晒都唔補翻噶，就係要咁樣原汁原味。可能當時燒到咁樣樣咯。同埋唔俾摸嗰啲牆
同埋先頭咧見到有位貼埋啲有個 model 女有位女士擺咗個手提電話上邊啊，保安哥哥都出嚟干預佢啊，梗係唔得㗎啦，係嘛？你唔同話新整嗰啲咁嘅假嘅咁啊，唉！要咧就睇埋呢個啦，嗱上邊有寫住1602，係咪？咁啊同我啱啱喺手提電話睇到嗰啲對應翻啦，就係呢個明朝萬曆32年啦，上邊寫住先頭我講嗰啲全部係照讀嘅啫啦，呢度係咪？明萬曆30年。嗰塊基石都仲喺度。聖保祿教堂奠基，即係呢度奠基啦，啊準備起啦，咁咧起咗30幾年先至落成，咁都好正常啦，嗰個年代啊，唔似依家，連燒爛嗰陣到依家咧都已經差唔多200年啦。同埋咧，我哋譬如有時候去到祖廟咧，或者一啲南海神廟嗰啲，見到好有歷史嗰啲文物啦嚇，咁佢係攞個框鑲住嘅。嗱，同樣呢度都係，但凡冇個框鑲住嗰啲咧，都係可能係翻新嘅啫。咁我哋沿住呢度慢慢行翻落去，周圍附近行下、逛下，咁啊睇下有咩以前我哋未見過、未睇過嘅嘢，就去睇下嘅。呢度仲有座廟添喎嚇，托賴平安呢個咩哪吒太子。咁樣喎，拜哪吒噶啦，我估我唔識啊。仲有個好大個頂咯，隔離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大三巴，呢度咧就有個哪吒太子啊，係嘛嘅民國21年立嘅寺。慢慢行落去下邊啦，咁啊應該係叫炮台山吧，仲見到咧有人喺度影婚紗相咯，好浪漫咯，同埋好靚咯。我做咗人哋背景，佢會記住我一世。唔會嘅，咁隨之而嚟咧，又見翻一堆嘅遊客。我哋可能會慢慢往嗰個方向行過去，到時睇佢安排啊。到呢度咧，我哋企喺度睇下旅遊景點，幾錢啊？人氣牛全餐130蚊啊，2人份啊！哇，大佬食一隻牛啊，可能咁啊，係呢度旅遊景點都正常㗎啦。跟住仲有嗰個豬扒包，今朝咧老婆買個豬扒包，嗱好明顯嗰個唔係算係好好食㗎，但係咧嗰個淨係收咗佢唔知11蚊嘅啫，呢度係50蚊一個，50蚊。旅遊景點附近都係咁㗎啦，我哋都明嘅嚇。咁所以咧，先頭嗰啲牛肝啊、豬肉乾咧，其實我哋冇出手，都係咁。我睇見係好鬼想食嘅。嗱，下邊有巨記手信啦，喺度有雪糕啦。嗰啲沙爹串啦，啲應俱全嘅，咁啊，其實冇嘢咧，最緊要食個開心啊！反而咧呢啲就可能平啲喎，而家呢啲咖啡店啊，仲性價比高，唔知啊？呢個叫珍寶樓喎，係咪好有歷史嘅咧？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計劃咁樣嘅，我哋會慢慢行過去新葡京嗰度，咁啊坐發財巴就去永利，咁啊去嗰度睇發財樹。咁啊行下發財樹啊，睇下或者食下佢嗰啲免費贈品啊、雪糕啊之後咧，咁啊到晏少少餓啦，咁啊翻去馬慶康嗰度食澳門茶餐嘅，買啊！嗰啲薄嘅咩叫即係薄啲嘅牛肉？哦，同埋盡量唔好要牛柳黑椒嗰啲喎，豬肉嗰個係，其實唔會好硬㗎係嘛？你試食下。豬柳肉喎，嗰個寫住係嘛？應該都係最薄就係靚女剪緊嗰件，嗰度寫住原來2磅，仲會有800折。咁啊要買咧買2磅。咁如果2種唔同味稱埋一齊2磅，咁都係800折㗎咯喎，靚女。係幾錢啊？188哦，188同埋148。冇出能力試食喎。就有辣汁啦，於呢邊仲賣緊柚皮糕吧，應該係，同埋好多葡撻咯，多到瀉咁嘅，好吸引喎！已經試過好多啦，咁啊睇啱純牛肉嗰隻，但係最貴嗰隻，1分錢1分貨值嘅，係嘛？人哋咁大間公司，唔會話係啦，清涼純牛肉係啦。 2磅就800折啊嘛，係啊，稱都稱夠2磅啦。1磅一袋，哦，好啊。
支咧都係買咗啦嚇，總共使咗340蚊嘅。咁啊2袋最靚最貴嘅牛肉乾，懶得聽日再翻嚟買啦。今晚亦都可以試食，真係不停試食，係幾好嘅，係幾好嘅，新鮮冇錯。話口佢話都仲係熱嘅，同埋有奶味啊。咁同埋咧呢度係可以俾人民幣㗎。咁啊我哋俾港紙啦，微信、支付寶都可以啊。即係繼續沿住呢條遊客街行翻落去。而家都越嚟越貴啊。係。嗱咁大袋啦，以前啊幾十蚊嘅啫嘛。係，你又整得好食嘅啫，又真好食嘅佢嗰啲肉咧唔係嗰啲死死實實好硬嗰種嘅喎。好。嚟，呢間啊多人食嘢喎，排晒隊咁嘅喎，好似永慶坊嗰啲雪糕店咁嘅喎，係嘛？呢個仲要米芝蓮連續4年推介喎，我哋唔食啊嚇，今朝先食過。我哋住酒店附近對比咧，呢度就真係遊客區得多㗎啦嚇。一睇就知道係就係為咗做遊客生意咯，好似話賣鞋啊呢啲啊。呢度又賣鞋啊咁咯，又賣香薰嘅，咁又真係幾香嘅嘅門口，同埋仲繼續係賣豬肉乾、牛乾嘅產業咁嘅喎嚇，幾好啊！好多人買嘛，咁啊流轉得快就新鮮啲咯。不過點解我喺度買？係㗎啦，唔使睇啦，同一價嘅嗰啲。嗰個 Pop Mart 都有啊，賣公仔嗰個都係有嘅。不過呢邊啊繼續賣波鞋嘅，人哋話咧好平啊！如果唔係咁即係正月咧，我都會入去睇下。不過成屋都係唔好啦嚇，繼續去大三巴咧。呢度又有啲餐廳話本地牛雜，但係睇唔到幾錢。呢個係食麻辣燙添嘅喎，聖安娜餅屋牛雜好多牛雜檔喎，全部都係牛雜檔嚟嘅喎。後邊咁喺呢個居民樓下邊嘅，淨係只有呢個聖安娜係賣包嘅啫。咖喱魚蛋啊，突然間想食，睇下咩價錢先，睇下咩價錢先，冇咪10蚊20蚊係嘛？哦咁啊可以啊20蚊。我要一份咖喱魚蛋呢度，好嘛？咧就喺度買嘢食啦，咁啊20蚊魚蛋喺度等緊啊嚇！原來咧仲有好多嗱，我估啊就係應該係菲律賓人嚟嘅，咁啊喺度買麻辣燙食，咁然之後咧呢啲嗱我又係估嘅啫，咁啊內地遊客嚟喺度煲煙嘅，大家有唔同嘅嘢食啦。呢度麻辣燙好似幾出名咁喎，嗱嗰個應該係我哋魚蛋啦，會唔會係啊？應該係啦。我見嗰啲魚蛋汁係後期淋落去，唔係浸住啲湯煮嘅，浸住嗰啲反而唔得。好辣㗎啦係嘛？少少啦，係少少。食到就落少少茄汁啦，不如。唔係茄汁啊，番茄汁一個魚蛋先啦，細粒呢種嘅，早知要10蚊都夠喎，老婆話。係咯。咁啊抵食咯，講明係咪？係咯，佢都幾大份嘅。咁同埋咧，啱先我都錯怪咗嗰班遊客話，淨係。淨係煲煙唔係嘅，菲律賓遊客都煲煙嘅，煲煙食得好嘅。粒魚蛋我哋要有辣味嘅，都幾辣。老婆已經頂唔順啦，佢唔食得辣嘅，但係又中意食辣咯，又想試下咯，超辣！佢係呢種咧，啲醬好結嗰種嚟嘅，哇，嗰啲香草味咧與眾不同，又有冰室喎，咖喱炸豬扒飯，72蚊，
有嘢飲，有個豬扒飯咁樣，仲有吉列菠蘿吉列豬，應該係豬扒包啦，下邊嗰個53蚊，啲醬超級濃，好似一個芡汁咁。細細粒幾好食，我中意細粒嘅。細細粒一粒抌落口，幾好。你話呢度仲有咧一點點添。我女最中意，坐低咗啦，佢發現呢度嗱牛雜40啊嘛，牛雜40蚊，哦。大嘅啊55啊，啱先嗰個哇130幾啊。核心係咩？重點係咩咧？就係前邊呢個妹妹，好明顯佢係學生啦，學生都嚟食，咁應該咧就係當地人比較喜歡光顧嘅小食檔啊嚇，價錢又唔貴嘅時候又好食咯嚇。係啊，行翻去大三巴110，我見到最平2人餐。喺去大三巴嘅路上咧，我哋又見到呢個好特別嘅建築物，呢個係教堂，應該係啦嚇，上邊有個十字架嘅，冇錯啦，我搞清楚啦，我都記得啦，呢個叫議事亭廣場，就係呢度啦。冇經過呢個地方，但係附近就肯定有嘅，呢度就係議事亭廣場啦。咁啊，呢咁樣就喺大三巴呢度一路行過去就係大三巴嚟嘅啦。咁通常咧，澳門人咧就會將呢度稱之為噴水池嘅，就係面前呢一個啦。咁咧係呢個其中一個廣場嚟嘅，澳門嘅4大廣場之一啊。呢邊咧有個黃色嘅屋，應該就叫做龍記酒家啦。其實咧就係當時葡萄牙人同埋明朝嗰啲官員啊，就喺度議事嘅，即係傾下究竟點樣做生意啊，諸如此類啦。相信就係、即係本地人同葡萄牙人嘅。係啦，喺度開會嘅地方。開會。係啦，只能講係開會啦。即係政府大樓。嗰啲叫咩數啊？講數嘅地方。咁啊係，最緊要嗱，嗰度有個飯店啊嘛，咁咪最緊要食住嚟傾，咁就傾得掂㗎啦，好多嘢係嘛？我覺得都有道理嘅。呢好多發燒友影相發燒友咧，都話呢度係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嚟。呢度影相咧，啱啱好可以成幅影晒。我都仲未揾到嗰個地方啊！有個地方影相咧，可以將一個地方咧前置後置嘅景咧，都影得好清楚嘅。嗰間係中學嚟喎。中學等放學啫嘛，係啊，冇乜特別啦嚇。唔係等開飯啊嘛，係嘛？唔係。咁啊，呢度咧議事亭廣場嗰啲小朋友，應該幼稚園啲學生咧就喺度玩咯，幾好啊！同埋今日暖咗好多。啲喺度等緊燈嚟睇下酒店價格啊！葡京已經係算比較平嘅，咁啊名勝世界就係馬來西亞老闆嗰個咯，嗬。最貴係咩嘢啊？唔知啊嗱。東方文華犀利喎。係啦，文華東方啦，2338，仲有啲咩啊？16浦索菲特就係我哋住嗰酒店隔離啊，皇冠假日。羅斯福嘅銀河啊，1400蚊，新濠天地3000，仲有咩？新濠天地有啲平啲嘅，都要2000，千聲，1700抵啊，抵啊！麗思卡爾頓5000啊，哇！百老匯5000啊，威尼斯人500啊，500我睇錯5000啊，過馬路啦快啲！我哋而家咧就去永利睇下發財樹。咁啊，影啲靚相俾大家睇咯。至於呢度咧就係新葡京，呢邊咧就係葡京，即係巧合地其實兩間我都未入過，好似舊呢邊葡京入過去
第一次嚟嘅時候啊，屋企人入去拉嗰啲角子老虎機應該咁做過吧嚇，就入過下但係我冇乜印象嘅。至於呢個咧就真係未入過啦。呢個地理位置。係啊，呢度係中國銀行啦。隔離就賭場。係啦。嗰啲水就咁肥住。就咁啊，就過晒去啦嚇。跟住點行啊？呢度係巴士站嚟嘅，又可以去銀河，係又係娛樂城啊，威尼斯人。咁應該有冇發財巴？我都唔係好知啊呢度。啊，又睇啊嗱，永利就係呢度啦。咁我哋入去就睇下發財樹點落啊？唔知啊。我嗰度落翻去，嗰度啊，好明顯係唔識㗎啦，已經係咪先？即係見到望山跑死馬咪就係我哋呢種啦。又過翻多次啦，過去啦。怪唔得，我哋原先最初係諗住喺新葡京坐巴士去永利嘅，我諗咧都應該冇啊，近到咁凄涼係嘛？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啊，馬來西亞賭場嗰個名勝世界，咁後邊有澳門旅遊塔，咁我認得幾㗎，仲有呢個永利，後邊咧就係葡京啊，咁呢度葡京嘅後門嚟嘅應該係，因為啲格局咧好似係鳥籠、雀籠咁噶嘛。正所謂咩入咗去又出唔翻嚟，咁嗰啲都係以訛傳訛設計過啊嘛。其實講嚟講去就係心理暗示。水局係啦，心理暗示啊！呢度係永利啦，我哋去睇發財。呢度海邊啊，過海咧應該都算啦，落去氹仔啦，係嘛？去係咪氹仔啊？後邊啊氹仔啦，咩威尼斯人啊嗰啲啦，係嘛？應該係啦。咁啊呢度又見到美高梅啦。同埋永利啦，對面又見到呢個葡京啦喺齊度啊！我哋入去趁下熱鬧啦嚇，個噴水池嘅咁啊，夠時間佢就會噴水。聽講話咧唔係呢邊，係美高梅嗰邊。咁佢個唔係嗰邊美高梅，如果佢係有大人物嚟，又或者人形嘅大將咧，嗰隻獅子就會走出嚟㗎啦。咁講係咪真咧？我就唔知啦，我淨係知得咁多嘅啫。不過咧睇啲紀錄片啊都講過，佢哋呢兩間娛樂場咧喺美國咧都已經鬥到你死我活㗎啦。當時啱出現嘅時候咧，你開大啲，我又再開大啲嗰種咧，同埋又話一定要好快就開到酒店出嚟，幾時咁，好多古仔講嘅。到澳門咧，佢哋又係翻埋一齊啦嚇，就喺隔離不遠嘅啫。我哋入去啦。咁啊，我哋又突然間決定又唔睇發財樹，因為咧考慮到咧個音樂太強勁，同埋咧肚餓了。我哋而家咧就慢慢行翻去酒店嗰個方向，咁啊揾嘢食嘅。至於食乜嘢咧，唔知道。路上見到食乜就食乜，茶餐廳啊各種嗰啲都係可以嘅。行呢邊係嘛？但係我哋發現呢度呢條路徑啊嚇，成條路都係呢啲二叔公啦，係啊，就係二叔公啦嚇。都係轉一轉咁或者得翻啦，又有好多嘅喎，係啊，又有呢個叫置地娛樂場，我竟然第一次聽，真係，仲有帝豪桑拿，咁啊勁啦！基本上我哋淨係坐過一趟巴士，全部都係靠隻腳嚟行嘅。翻去酒店咧都唔係逗留咗好長時間嘅，考驗下我哋。如果真係出到去外邊，譬如馬來西亞嗰啲咁樣咧，得唔得堅唔堅持到啊？熱天我唔知啊。嗱，呢度有嘢食啦，你就唔好揀啲咩名店啊、剩啊嗰啲啊，斬料兄弟揀啲旺場啲嘅。呢個係食火鍋海鮮嘅，行下先。呢啲5點出爐，哇咁靚嘅喎個環境，係啊，順德菜寫住南番順嘅喎。即係我哋成日食開嗰啲咯，係啊！今晚咧就喺呢度食晚飯啊，都係遊客至愛嗰啲啊。但係咧佢食鐵板牛肉飯嘅喎，呢啲啦。老婆就話要鐵板芝士牛肉拌飯，識食嗱。咁啊，我就會再揀得過嘅嗱。雞呢啲咧我就不必㗎啦嚇。我喜歡食牛肉嘅，咁啊雞扒都可以，鐵板蔬菜雞丁又得，五花肉又有，好似啊50零60蚊，即係100蚊鬆啲落樓咯。鐵板辣牛肉拌飯或者鐵板蔬菜牛肉拌飯咧，我食呢個咧60蚊。首先咧就第一個就係河粉米粉嚇，全家福叫做，咁啊又有肉嘅，咩都有啲嘅，樣樣有啲啦。50蚊係嘛？可以啊，遊客區全牛就係隻蛋唔牛嘅啫，
就有少量嘅蔬菜咁咯。雞蛋。我先試下啲粉先啦，都餓啦。我啊食粉，你啊食嗰個咩啦嚇？餓啦都，我哋原先係準備好咗餐廳嘅，但係咧喺嗰啲社交媒體一睇，唔係社交媒體嗰啲導航員一睇咧收晒工，係啊，全部都5點鐘收工嘅啫，6點鐘收工嘅啫，真係得意嘅。有啲仲要2點收。係有啲仲有2點收工啊，所以只能食呢啲啊。係，如果係喺廣州呢一種遊客餐廳，我哋係唔會去嘅。但係不過咧，我哋都係遊客，所以咧試下佢啦嚇。而且咧咁巧又有張台喎，雙人台，咁咪試下佢啦。哇！豬肚幾薄，佢哋專做牛肉粉㗎嚇。量都不少嘅嚇。唔使夠食。係啊，夠食啦，可以啊。雖然唔夠中午嗰個。嗱，有牛雜咁嘅。嗱，鮮牛我試過啲牛肚啊，都幾腍嘅，冇咁得。邊肉留翻俾老婆啊。佢有一片牛展嚟嘅，我食埋一蛋。咁有考慮過翻到酒店附近嗰個。唔係嗰個冇做㗎啦，嗰啲老人家嘅餐廳，嗰個咩3盞燈，但係咧好似又好遠喎，都再講啦嚇，仲有滷水蛋啊。呢個好特別喎，60蚊係嘛？要等啲牛肉自己炒熟佢嘅。感官好刺激，係。嗱，廚師就喺度處理緊啦，而且你要放先至好食。而家食太熱啦，哇！拉絲仲要，等等啦，至於老婆咧就話想食個粉多啲，咁啊我食呢個啦，試下啲牛肉，呢個係牛肉嚟㗎係嘛？咁嗰個芝士同牛肉咁噶嘛嚇，咁但係茶餐廳咁嘅格局啊，所以咧都係坐喺堆汽水後邊嚟食嘅，幾有特色嘅。都幾好，幾特別，係鐵板餐，好耐未食過啦，好少會咁樣擺個鐵板，全部都係飯咁嚟炒嘅，通常都係兩件扒擺喺上邊啊咁樣。佢啲肉都幾好食嘅，接落嚟試下啲飯啦，咁樣嘅喎，開始有少少燶燶地，同埋而家應該冇咁熱，哇！佢芝士幾多？咁樣嚇，好嘅，嗰啲飯咧，因為有俾鐵板加熱過啊，咁所以咧有少少脆脆地嘅。因為加埋啲芝士係有少少煙韌喎，係幾好嘅。同埋咧唔會太多油，最初我好擔心呢個咧好多油啦。大家睇下嚇，佢好似佢如果係冇芝士咧，佢就會好似一個炒飯咁啊，即係好乾爽嘅啊。而且老婆咧對嗰個牛肉都讚口不絕，係幾好。好在行意思先頭我哋食嗰個燒臘，但係咧冇人都算啦。佢咧就整桶花嘅，咁啊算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因為嗰啲咧仲要係粵菜嚟嘅，講普通話佢唔會做得好多喺邊嘅。始終呢度唔係廣州咁，但係呢啲咧我反而冇所謂，譬如牛麵咁，佢唔係粵菜嚟㗎嘛，或者呢啲唔係粵菜有冇問題嘅。我哋又食飽飽啦，先頭嗰個意料之外咁好食喎，我哋都已經唔知食咩好㗎啦。睇見裏邊嗰個鐵板飯。係啦。平時我哋食咩燒味飯嗰啲又唔使。再之前咧就去嗰間燒味飯，咁然之後咧裏邊冇人，咁都算啦。咁然之後咧嗰個收銀同埋食嘢嗰啲咧都係講普通話嘅。咁如果佢唔係廣東菜，其實講普通話冇問題，一啲問題都冇嘅。咁但係佢係燒臘，咁就諗下都係算啦。寧願既然都係講普通話，就先留嗰啲。係好食啊，係幾好啊，真係。
咁話晒我哋都係遊客啊嘛，係咪？咁係遊客嘅我哋咧，而家就慢慢行翻酒店啦。咁我都記得今朝應該好似經過呢度，因為中間嗰盞燈咧，係坐車嘅時候有經過嘅。對面全部都係賣金㗎啦。呢度應該叫新馬路係嘛？咁啊，佢有個全稱嘅，咁啊梗係好長，我唔讀啦。呢度啊，誒都係睇唔到啦，睇唔到啦。我都未試過夜晚黑喺澳門嘅，咁啊而家係差唔多7點鐘，天亦都黑咗啦。咁啊係行下夜景，睇下夜景啦。同埋呢度啲電單車咧，真係開得都幾大聲㗎嚇，好勁啊啲聲。仲有個財神喺度添喎，勁喎！呢度叫咩地方嘅？呢度咪就係議事亭前地廣場咯，咪就係我哋啱先嗰度咯。落嚟就冇咁近，就再上啲嘅。仲有雙皮奶信義，其實都可以嘅。不過我哋嚟自廣州，咁近順德就不食了嚇。幾好嘅佢哋出品嚇，因為我喺中山食過一次，還可以。內街我哋而家去。咩營地咪呢度咯？係啊，咪就係呢度附近咯。呢度附近啦，總之就咩營地啊，收好工啊！嗰個我哋講緊營地熟食中心，抵食啊！啲熟食中心係啦，暫時去到咁多度啦，甚至乎香港都，因為佢選擇多啊。至少我哋係咁啦嚇。呢度又係食小食嘅喎，呢度食咩啊？呢度食栗子啊！呢度賣水果姐，我以為條街好熱鬧啫，原來唔係嘅。咪有啲手信啦、環保袋啦、一應俱全咯、拉篋啦，入邊就係熙攘攘嘅馬路，呢度就好似冷清啲喎。仲有藥房啦、咖啡店啦，咁同埋咧而家就入夜啦嚇，就係先頭除咗啲衫咧，而家感覺開始凍啦。好咗仲有10零分鐘，我哋就翻到酒店啫。呢度仲有咖啡、豬扒包啦嚇，做遊客生意都係食翻呢啲多，雞髀飯、炒飯，呢度全部關晒門喎。應該就咪就係呢度咯，呢度咪就係營地咯，係啊，就係呢度啦。我哋嗰時試過有一次上過去啊，喺菲律賓翻嚟好似係嘅時候經過就上去食過，就第一次知道原來嗰啲小食檔係可以咁嘅，香港同埋澳門嗰時先就係從佢哋開始認識㗎啦。咁嘅地方係啊，因為呢度隔離嗰個遊客區係嗰陣喺菲律賓翻嚟，一翻到嚟都遊客係冇咁多遊客呢度上邊咁嘅。呢度。我哋啲中國胃咧就一定係要食嗰啲燒味啊，我唔記得係泰國定係菲律賓啊。總之翻到嚟即係食過佢哋嗰邊嗰啲，即刻要食個炒牛河先得嘅。我仲記得有一次喺泰國，咁啊曼谷街邊，佢話好出名啊嗰間，食一個叉燒雲吞麵，我該會咯。即係我哋啊，係從雲吞麵同埋叉燒都算比較好嘅地方嚟。我睇見個叉燒雲吞麵，我真係眼都冤啊！我唔怕講埋啊嚇，叫咩名我都唔記得。即係嗰啲叉燒我染色嘅，攞嚿豬肉染色啦。嗰啲雲吞咧就即係你話係雲吞係雲吞啦嚇。嗰啲肉咧嚟咁啊，所以一翻到嚟澳門咧嗱第一時間就先去食個炒牛河先。嗰時我哋一落飛機，因為係搭亞洲航空啊嘛，喺澳門落機，咁就嚟呢度小食中心啦。都有個茶餐室嘅喎。早知先頭留住個胃嚟呢度食啦，都旺場喎嚇。好彩先頭嗰度都唔差。至於對面就係我哋今朝經過嘅騎樓街嘅其中一部分啦。今朝都係有經過嘅，哇！好勁啊！佢啲摩打嚟到澳門咧，應該呢度騎樓街都算比較多啦，係啊。嗱，對面呢個咧就係順義牛奶啦。咁咧呢間咧係澳門啦。咁我去過中山嗰間分店嘅，係借住咗啲啊，差唔多都係咁嘅格局咯。我又講錯咗，係義順，因為呢個字咧係從右邊往左邊讀嘅。呢度睇咧，從上往下讀咧就係義順，係冇錯啦。義順牛奶多嘅喎，嗱，又似廣州咁樣好舊呢啲
呢啲屋啊有博物館嚟嘅，呢度係呢度叫典當業展示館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間當然係收晒工啦嚇。不過我諗典當業喺澳門嚟講應該仲繁榮啦嚇，個湯窿仲要自己識喐㗎。哇！唔係有個阿哥記喺裏邊關嘅。有沒有發現？我哋翻緊酒店嘅路上，睇見呢度都係騎樓好行，老婆好行。夏天唔會太熱太辛苦咯。嗱，金碧文娛中心就係我哋今朝巴士落車嗰度啦。喺前邊往右轉就係我哋住嘅酒店，就好近好近㗎啦。咁啊，今集影片咧亦都到呢度結束啦。咁下一個環節應該就係我哋聽朝早起身，可能會過去對面嗰度飲早茶咯。係啦，應該係過到嗰度飲早茶。咁飲完早茶之後，可能會搬也街，又或者巴黎人。威尼斯人我唔係好想去，因為去過好多次㗎啦，又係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唔係入去威尼斯人，而係去嗰度落巴士去機場就去過，起碼2到3次咯。咁我哋就會係可能想去巴黎人嘅，咁嗰啲到時再講嚇，因為所有嘢咧都係計劃內，但係做唔做到咧要睇時間同埋 take 嗰本行程表嘅。嗱好啦，今集到呢度為止啦，share 啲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，下集見啦！我哋聽朝去大龍鳳飲早茶，拜拜。